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你我前去遠方，理想遠魔，夢想心中發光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我 Twinkle Heart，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，無需多半句話。你哭了，心戀激發時，我跟你同渡雨天。願你不高興，觀看藍天飄着雲，奇趣志願也都快，要變真心相連，同夢成真。Magic Magic 魔法最高，盡力的向夢想踏步，有勇氣一切夢幻在變真，相信。Magic Magic 魔法最高，願望心愛亦會得到，一生要爭取，齊心一致多好。Magic Magic， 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到處尋覓愛戀，那一閃光，夢想心中發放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我 Twinkle Heart。一定要搶翻支寶石寵物魔法寶杖翻嚟！嚟啦，大家要加油啊！係，嚟啦！你快啲啦！點啊，大哥先生，你得唔得啊？點搞㗎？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坐掃把啊！寶石寵物魔法寶杖，終於都係屬於我㗎啦！迪安哥哥，呢支寶杖好襯你啊！好嘢啊！我諗佢已經唔記得咗玲子啦。好啦，復仇大計正式開始，要好好咁教訓下佢哋啊！驚天動地，迪安對四大魔女。咩話？支魔法寶杖俾迪安搶咗？你仲同迪安行埋結婚典禮添啊！真係估唔到嗰個迪安竟然會出呢一招，激死人啊！咁點算好啊？好對唔住啊！你唔使咁介意㗎喎，玲子。一日最衰都係迪安啫嘛。咪係咯，佢要我戴咗呢隻戒指之後就變成咁啦。等我幫你除咗啲戒指啦。好痛啊！除唔到嘅。哦，對唔住啊。迪安個衰人啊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係啊，一定要搶翻支魔法寶杖翻嚟啊！見到佢哋兩個真係眼冤嘅。係啊。La pète, la soulée du refrain。脆皮絲妹妹，今次弊啦，居然我嘅魔法冇用啊！你冇事啊嘛？不如休息一陣，再諗下辦法啦。好啦，究竟應該要點樣做好呢？我諗到啦，大王，不如你變翻做邪惡大王咁咪得咯。吓？好，我變唔翻啦。因為而家我有咗碎皮絲妹妹你嘅愛啊嘛，有咗愛我就變唔翻做邪惡大王噶啦，你都唔希望我變做邪惡大王噶係咪 Honey， 碎皮絲妹妹，我嘅大王啊！放心啦 Honey， 我一早就預咗會變成咁嘅咧，所以冇人會估到我喺個口裏邊事先放緊隻食飯用嘅叉，你睇下佢有鋒利噶，我哋一於就用佢嚟掘個窿走出去啦。果然係大王啊！你啊，原來收埋啲好嘢咁耐，做咩唔一早同我講啊？碎皮絲妹妹，我哋一定可以出到去噶。喺好耐以前，寶石樂園同人間界兩個世界嘅關係好密切，但係就發生咗一件好可怕嘅事。大家要諗清楚，點解我哋啲寶石寵物一定要同啲愚蠢嘅人類和平共存啊？人類唔係我哋嘅朋友，佢哋應該做寶石寵物嘅奴隸。你哋全部同我變晒做石頭啦！嗰件事就係好出名嘅迪安事件啊！冇錯，係啊，所以我哋4個魔女將迪安封印喺冰山裏面。
當時的確係咁樣，因為迪安事件，人類將寶石寵物視為危險生物。經過嗰次之後，人類同寶石樂園就斷絕咗交流。而後來戴安娜為咗要幫迪安報仇，所以佢自己復活咗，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其實嗰次我哋4個魔女已經成功封印咗戴安娜噶啦。本來的確係嘅。可惜一次意外，咁啱俾路比破壞咗個封印喎，咁所以我復活啦！所有嘅歷史永遠都係重複又重複嘅。我估可能今次迪安又想將人類變晒做石頭啊！但係點解佢會咁憎我哋啲人類呢？可能係因為佢以前有啲好唔開心嘅經歷啊。咁都唔可以咁噶，佢咁樣對你太卑鄙啦！你都講得啱嘅。係啦，各位魔女，你哋仲記唔記得迪安細個係點噶？佢係個冇膽鬼，性格好內向。迪安有個花名叫做冇膽怕醜迪安噶。冇錯係啊，點解佢而家會變成咁？一有事佢就會匿埋係咁喊噶啦。冇膽怕醜迪安，佢係冇膽鬼，係個喊包。搶死佢啦！迪安真係咁噶？咁真係難以置信啊！點會變成咁噶？我諗佢可能係個冇膽鬼又怕醜，一有事就驚到匿埋，所以就好怕同人類做朋友啊！又真係有可能喎。爸爸，而家到咗呢個地步，冇辦法啦。無論如何都搶翻支寶杖。咁多位魔女，之後要麻煩你哋再封印佢一次啦。但係我哋咁樣做，真係可以解決成件事咩？爸爸，點解你會咁講嘅？就算封印咗迪安，都一樣消除唔到佢嘅怨恨噶嘛。仲有就係，不如我哋諗下有冇啲唔使封印迪安嘅辦法，會唔會好啲啊？你都講咩啊？佢對你咁衰，你仲幫住佢 Unbelievable，get up！ 我哋根本冇必要為佢諗咁多嘅。我哋唔好再諗封唔封印住佢啦，而家首先要諗辦法搶翻支魔法寶杖翻嚟啊！雖然我唔係好想講啲咁嘅嘢，不過我有種不祥嘅預感啊 ！Fluoride Zero Flash， 大島先生有危險啊！今次弊啦，大島先生你好快就會有危險啊！芙羅拉，好多謝你咁關心我啊！不過講到尾，我都係內閣總理大臣首席秘書官，就算要我搏埋條命，都有責任保護國家機密同埋人民嘅。你唔好勉強自己啊，大島先生。戴安娜，而家等我幫你強化你嘅魔法先啊！我感覺到而家全身充滿力量咧！我哋出擊啦！係嘅，迪安哥哥。好啦，大家仲有冇問題啊？記住啦，有好多藥草可以用喺魔法方面噶。嗰啲曼陀羅花喺度做乜嘢啊？發生咗咩事咧？雖然唔知係咩事啊，但係我諗一定係好麻煩嘅。弊啦弊啦！喂喂，哈利特老師，你睇下個天空。各位同學，即刻翻入去避下先啦，快啲啊！今次弊啦，大家要冷靜啲先啊！校長先生，點解會咁噶？呢啲係黑暗嘅魔法力量，我哋要集中埋一齊，然後張開強力嘅結界先至得噶。係嘅。咁多位，我遲咗翻嚟，唔好意思啊。點解會咁噶？好得人驚啊！係咪玩緊木哩哩啊15、16、17，奇怪啦，拉爾德唔喺度嘅。屌啊！咁好啦，等我出去揾佢啦。我諗草莓咖啡3嚟咗，應該會有事啩。貝利朵佢哋3個。好啦，等我都出去揾佢哋翻嚟啦。冇啊，海特。你哋要乖啲啊，冷靜啲，呢度有結界保護我哋，唔會有事噶。竟然可以打破我哋嘅結界！迪安，即刻交翻支魔法寶杖出嚟！呢個寶石樂園好快就屬於我噶啦，有冇人想投靠我做我嘅手下咧？你收聲，冇人想做你嘅手下。我梗係唔制啦，唔使注意啊！係咁冇辦法啦，你停手啊！阻住晒！